我哋決定喺七仔買嘢食，喺車度食就當早餐，因為有分過籠啊。呢個暖嘅，暖粒粒凍喺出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嘅頻道。而家去距離御都宮大約30分鐘車程，就可以睇到有地下神殿之稱嘅大谷石彩石場。不過我哋去之前就去食咗嘢先。我今日帶你嚟呢個道之驛，你識唔識睇呢個日文係咩啊？乜乜乜村啊？彩虹村我覺得咁多色。都話你唔識㗎啦，咁我俾啲 tips 你啦。呢個有英文。有英文咩？圓圈嗰個浪漫村。呢度係有浪漫㗎。呢度原來分好多個區域嘅，呢個係個 village 啊嘛，就藍色呢塊。咁我諗最主要入邊都係食嘢啦，係咪有啲咩 shopping 嘢啦？浸溫泉㗎喎。啱啱經過過啦，溫泉嗰個。係咯，溫泉區。呢度綠色係森林啦，係嘛？係咯 ，forest。咁我諗係俾你散步、行森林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個 feel 喎，龍園啊，佢寫農場係咯。裏面都有好多嘢嘅，但係我唯一嚟呢個目的就係呢個字啫嘛。嚇！但係我想講，你睇完呢度成個地圖、成個 map，我都唔覺得有幾浪漫。入去睇下有幾浪漫。因為你都唔識。我浪漫，你唔識。我未感受過啊。我唔講啊，呢啲話題。我哋去浪漫一下。講咗咁多係做咩？應該係有呢啲抽獎入會。即係呢個。係啊。咁凍嘅天氣，啲花都咁靚嘅。因為對於佢哋嚟講，呢度已經好溫暖咯。係啊，咁緊要啊。你覺得琴日我哋喺道之驛見到嗰啲咩啊黃色嗰啲油菜花都開晒啦。係咯。佢哋呢啲內寒啲咯。我以為冇乜色彩。咁嗰個竹梨咩好出名㗎嘛？睇紫藤花，咁可能真係有好多花睇。不過我想睇紫藤花多啲，但係未到時候，可惜。呢個道之驛都幾多嘢啦，有溫泉，咁可能有時有啲表演咁咯。不過今日冇，有嘢食咯，主要啲小食外賣嘅，即係坐出去食買完。麵包食咩啊？西餐啊！好，我哋食西餐，襯翻個浪漫。有冇燭光㗎？呢度係兩個 set 嚟嘅，我諗係個雞或者個扒，佢俾唔同嘅醬嚟咯。佢呢度都有其他 set 嘅，有扒嘅，有咩分別啊？兩個 set，一個西式啊嘛，一個和式啊嘛。咁呢個你睇到呢個雞咪用嗰個柚子醬啊燒雞咯。咁你呢個嘅分別就係呢度係變咗吉列咯，同埋有芝士咯。哦，原來呢個先係柚子醬。係啊。係咯，呢個係和式，咁咪有兩個 sauce。你嗰個好似唔知咩 sauce。呢個唔知咩醋 sauce。我哋食嘢睇下有冇食，等咗好耐喎。係啊，好耐啊，想嘢，肚餓。係咪應該同你一樣？嗰個叫咩啊？咩魚湯啊？蘇打魚啊？即係好打魚啊嘛。唔知咧，有少少蘑菇忌廉。唔係啦，白色應該係忌廉啦。不過係呢個又唔貴喎，千幾蚊啫喎，1280。呢個係咪當係甜品嘅咧？應該係咯。呢個飯做長條形，隔開咗佢哋啊。嚟到呢個咩浪漫之村啊？浪漫村。浪漫村嘅休息站，咁其實得3間餐廳啫，一間食蕎麥麵，一間係食餃子或者拉麵啦。呢間西餐最浪漫㗎喎。係幾浪漫啊？蠟燭咧？唔係啊，個 point 係點解佢浪漫村其實係個名嚟啫，入邊都冇咩特別好玩、好浪漫嗰啲 item 啊。好似話係附近有個浪漫公路定乜嘢，所以呢度叫做浪漫村。哦，因為名嘅原因。係啊。哦。溫水健康。即係我諗係暖水池咯。慢慢玩，呢有得住嘅喎。係啊。有啲體驗嘢食。佢呢度又整個櫻花，係咪有個森林啊？呢度佢應該入邊有一櫻紮櫻花，跟住有個時間㗎嘛，去到咪大家入邊野餐咯，1300一個，有埋飯盒買添，係好靚喎。係咯，呢個好靚。光澤啊，好新鮮。但係我哋今次買白色，又買翻紅色。白色貴好多，白色988。但係仲有隻粉紅色喎，淡雪喎。嗰隻仲貴1500嘅。呢個咪就係琴日見嗰個消災啊，解壓。毛公仔仲平啲啊，呢隻毛公仔嘅1300咋，呢隻係1800。啊，呢個幾靚？呢啲係嗰啲陶瓷嗰啲。哇，有口罩添喎。偏啊！買啊！同我全部買晒佢。成 set 買翻去，我今次仲買呢個叫做無病息災。唔少得嘅餃子襪。餃子衫啊！浪漫村 folder 仲唔浪漫今次？呢個啊都係浪漫。嗰支葱啊！呢個係個森林嗰個位，都係浪漫村。唔係嗰啲葱嚟嘅咩？係啊。你打？諗緊呢兩匹其中一個咯，呢個咯。哦，我哋買咗咁多嘢。走啦！嗱，我哋而家睇呢個大谷石 Gallery。係啊。睇青蛙石。好似好黑咁喎。係喎，係咪冇開啊？
應該有開嘅。日本啲郊區咧好少人啊，所以啲設施咧全部都黑麻麻冇乜人咁樣，唔知係咪冇開？有回音添喎，我哋講嘢靜到。喺度有冇？佢有冇開嘅？有開喎，人影都冇隻啊，大佬！啊呢度啊，哇！我哋又包場啦，好鬼癲啊！去到邊喺邊度包場？呢個驗眼喎，正喎呢個位。睇唔到啊！你睇到咩？嗱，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喺個芒嗰度？你睇最底嗰度啊，佢叫你睇雀仔，哇！好難睇喎。最右邊正好似一蚊咁啊！近啲睇啦，近2.0嗰個啊，完全睇唔到，我淨係睇到第一個係雀仔咯，係咪魚啊？係魚啊！最尾嗰隻真係睇唔到啊！有4隻腳嘅咯。狗啊！但係兩個嗰邊係手指。係啊，手指嗰邊易睇啲，但係你睇動物嗰真係難睇啊！呢度室內好似咩溫室咁樣啊！呢啲作品全部都係用大谷石做，等陣我哋就會去大谷石採石場嗰度睇。呢度仲有幾隻？好啦，咁你係咪上去啊？係啊，呢個係咩啊？岩本觀音嘅點解？呢個第二個地方嚟喎，有咩睇？哦，可能佢呢啲整到好似溫室咁樣咧，係咪即係防止嗰啲石有變化？石頭不嬲預咗係有變化嘅喎。咁佢冇咁傷害性啊嘛，呢度可以 keep 得更耐。我哋行完呢個浪漫村道之驛，有呢個特別少少嘅大谷石做嘅青蛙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大谷石資料館啊！我哋而家去緊呢個大谷資料館啊，應該前面嗰個窿咧就係入口啦，即係其實我哋係入去個山窿咯。山窿再去地底，前面真係入口嚟㗎。呢邊係洗手間嘅啫喎，上面有間嘢食。講咁耐，原來唔係呢個係入口啊，呢邊先係入口啊。混吉嘅你都，嗰度係咩嚟㗎？係 two adults。我哋而家落去。哇！好深喎，有排落啊，涼咗好多喎到嚟。係啊，雪櫃咁啊而家。佢呢度保持溫度呢個8度啊，好似話。如果夏天嚟唔知點算咧？夏天你咪涼快咯。初頭就涼快咯，跟住好鬼凍喎，大佬着住啲短衫短褲咁樣入嚟。咁我想問呢度係人作出嚟㗎？發掘嗰啲大谷石嗰個礦場嚟㗎嘛？哦，咁啊掘到咁啊而家。係啊，你知唔知佢有咁耐以嚟，佢掘咗幾多塊大谷石啊？我唔知喎，佢呢度有幾大咪就掘咗幾多咯。咁以塊數嚟計啊嘛。塊數有大有細喎。總之用件數啦。冇 idea 喎真係你。咩人哋講股你就成日喺度博股幾多件？嚇10萬件啦。有冇咁少啊？好耐㗎啦呢度。100萬件。1000萬件啊！1000萬件，咁你1000萬件可以細細件，可以大大件嘅。哇，好寬敞喎！落到嚟呢度，其實好大喎。原來行咗樓梯落嚟之後，係個入口細嘅啫喎，即刻散晒嗰啲人，冇晒人喎。落嚟嘅時候多人喎。呢個咩嚟？呢個唔俾入嘅。呢個唔俾入啊！擺咗啲藝術品喺度，跟住周圍打啲燈啦。佢隻手係凍喎，好彩叫你戴手襪啫啊！幾醒，係咪好醒？係。嗱，呢個紅色。我呢度最深嘅咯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最深㗎啦。我哋已經落到嚟最深嗰位，都唔係好高嘅，樓梯唔係好多，啱啱都係行呢啲樓梯落嚟啫，跟住行翻上去，咁跟住就係呢啲斜坡周圍行都 OK。後面已經係最底啦，不過佢因為封咗好多啊，佢就係開放少少俾我哋啫嘛。其實裡面呢度係好大地方嘅，呢度有個藝術品。嗱，嗰度有個窿，嗰啲係自然光嗰度咁樣俾你射翻落嚟。佢以前咧用手掘嘅，好粗糙呢啲咧就係用人手去作嘅。佢寫係1959年我知道。之後咧側邊嗰啲好直嗰啲咧就係用機器咯。呢啲係人手咯，所以突突啦啦突突咁樣咯。啲罅都好大。係啊，你睇下嗰啲坑啦，呢啲咪就係鑿落嚟嗰陣時鑿開佢嗰啲痕咯。嗱，呢度有講啊，點樣掘喺個山側邊轉落去就向下掘。人手嗰陣時啊，定機器？開頭用人手，後面用機器嘛，都係呢個位啊。佢其實呢度側邊仲有好多空間嘅，不過佢封住咗，唔俾人行咯。
係嘛？佢作咗好大啊，呢個真係作。你知唔知大谷石有咩特別啊？咪石頭咯。佢唔止石頭咁簡單啦，佢梗係有好大嘅 function。有咩 function？佢嘅 function 就係耐火抗濕。大谷石係生產於梨木縣御都公市大谷町嘅輕質型灰岩，佢嘅質地比較軟，所以易於切割，具有獨特嘅淡綠色，之後就轉為土黃色。而且石頭嘅窿窿比較多，仲有耐火同埋防濕嘅特性，好多石牆、倉庫同埋著名建築都用上佢㗎。你有冇睇佢天花板啊？好多黑色一點點。啲濕氣吸咗上去。係啊。望上去個獅嶺喎。有咩睇咧？有咩睇啊？我真係而家一齊望啊！咩嚟㗎？咪有個窿咯，就係掘咗個。呢個窿要嚟做咩？呢個係要嚟俾你了解到喺礦井裏面同埋地面嘅具體位置啊。跟住咧影相啦，啲收幾錢啊？呢度有影相服務，仲可以免費拎走張細相添，同埋 download 翻張相。如果想買張大相就14英。要呢個 OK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大嗰張應該都唔使。我要凍喺屋企啊張相。咁黐線，好似入咗個雪房咁啊！已經開始流鼻水啊！呢度維持8度㗎。咁我真係凍喎！而家夏天突然間短衫短褲入嚟。哇！呢度都有拍過戲喎，喺度打 band 喺度拍戲喎，真係喎！啊，呢啲好明顯係蒙面超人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應該係啲咩浪客劍心啦，呢啲拍 MV 喎，開演唱會喎，天然冷藏庫啊！搞展覽喎喺度，呢個食飯添啊，好凍喎咁樣。哇，搞車展喎喺度 ，BMW 呢個勁，呢個搞婚禮好波。唔係呢個窿嗰度搞咯，呢個天窗啊，搞婚禮啊。哦，可能係，可能因為兩邊斜路啊嘛。我就知會好凍。一路入去啊，好深啊！但係影唔到啊。天空之石啊！用手機影下。影到咩？冇咗咯。冇理由㗎，冇咗燈光。間中喐一下嘅就係俾你。有啦。影到啊？影唔到咯，太弱啦。我呢個解釋俾你聽啊，點解下邊嗰啲石頭全部一條一條坑？因為佢一嚿嚿石咧，同你開坑先，跟住咧就再攝啲嗰啲，佢叫齒啦，嗰啲攝咗喺側邊，跟住就起咗成條正方形出嚟啦，跟住就再開移，咁啊變咗長方形條咯。即係用呢啲機啊？係啊，用呢啲打落去。呢隻就人手咯，人手開，所以就凹凹凸凸啦，就唔係好似機器咁樣直咯。下邊睇到嗰啲紋嘅分別。啲石頭有咩用咧？你見到人哋呢啲啦，屋頂啦，呢啲我哋成日見啦，去嗰啲寺院嗰度成日都呢啲奉獻嗰啲石頭，就係用呢啲。我哋啱啱出嚟啦，啱啱由8度出翻嚟，呢度幾多度？10零度。我諗10零度啦，我突然間覺得啲風直情係暖嘅，而家啲風。講咩㗎？愛之泉嗰個名叫，梗係for愛咯。中間嗰度有一個 couple 喺度啦，啲水有啲濁咁咯。佢可能啱啱清理完啊，啲熟咗啊嘛。唔關事啦，去撈樹葉啫嘛。睇 souvenir。我呢個睇下，佢用嗰啲豆啊，啲種子咧排到好整齊咁樣喎。真豆嚟啊？係啊，種子咯。咁要嚟做咩啊？呢啲應該係嗰啲髮夾啊、耳環啊咁樣咯。呢個粟米最慳皮。呢啲型啊18700。好靚喎，我覺得。又好靚。嘅大谷石。誒點解呢啲平啲咧？因為呢啲平成半喎，呢啲唔係大谷石。呢個點蠟燭，呢個俾盞燈你咯。呢啲真係大谷石啊，係嘛？唔係啊呢度寫住嘅。同一樣嘢嚟㗎，入邊係變咗。係咩？俾埋個插蘇叉電你，呢個就係入邊點咗個蠟燭。但係1倍喎價錢，好似煙灰缸咁。我覺得呢個插筷子 OK 喎，因為大谷石係防濕喎。但係你擺個廚房咪又係濕晒。咁佢防濕咁即係唔濕咯佢。你洗完都濕晒㗎，哇好重喎！呢間嘢叫咩啊 ？Walkside Market， 即係佢出嘅產品咯。呢啲咩染藍啲布啊？藍染啊！限定商品喎，大谷資料館嘅嗰啲蛋糕，有 lunch set 喎，有意大利粉，有 omelette 飯，有熱狗。呢度可以食午餐，可以上去。下面仲有喎，下面有碗碗碟碟。
今日咖啡冇開，原本有嘢食，今日唔開，我哋要嗌套嘢。台凳凳都係用竹。係啊，你睇下裡面廁所會唔會係竹廁所嚟㗎？我應該直情去啦。你去咯。但係裡面係一個正常廁所，只係外殼。散策。哦，呢度直行入去啦，應該。我哋後邊 WC 啊嘛，廁所而家喺嗰度啊嘛，哇，行好遠㗎喎。我就係遠處啱啱有條直路咯，就係話。呢度直去。我哋而家行入去竹林前面一段路。但係我想講，我哋頭先揸車嚟嗰陣時，經過一個竹林係好高好粗㗎喎，嗰啲竹。呢度呢啲好似矮啲喎。但係呢度係唔知幾多代人做落㗎咯喎，呢啲竹。嚇！呢一頭原本係乜嘢都冇㗎，但係喺1670年，藥山家族就搬咗嚟呢度，跟住就不斷開墾呢24公頃嘅土地，咁就延續到而家。但係你睇一條條都好鬼幼喎。對比翻啱啱嗰啲又好鬼粗。係啊，啱啱嗰啲好粗好大棵㗎，好高啊。唔係啊，啱啱我見出邊啱啱一落車嗰度斬嗰啲都好粗嘅，嗰個圓咕碌。可能呢啲係咪春天？唔關事啦，嗰啲好多年啦。不過我原本 expect 依家係比較凍嘅天氣，會冇晒啲葉啊、五綠啊，仲黃黃地，唔係叫做超綠啦。即係佢唔係翠綠咯。係咯。但係你睇啲竹身咪黃啲咯。我諗如果夏天會唔會係綠得好緊要？應該係咯，但係俾我 expect OK 啦。我以為光禿禿嘅。啲竹始終都耐寒咯，我覺得。前面就係啦。有個帳幕。係啊，就係影呢度啦。佢夜晚會點燈嘅。係啊。唔知燒乜嘢咧？燒燒嗰啲生得唔齊嗰啲竹咯，我估係。我終於識睇佢呢一幅圖啦！出發啊嘛！我哋已經行咗一半啦。咁原來咧有唔同嘅竹嘅喎，膽竹即係黑竹，呢啲唔知咩筍手之竹林，呢個萬鐘竹，即係我諗呢個係唔同嘅，呢啲係深綠色，呢啲淺綠色，呢個係黃色啊，係咪咁樣？所以有顏色啊。哦。但係大部分都係呢個萬鐘竹咯。即係有幾種唔同款。係啊，嗱，但係我哋啱啱而家係點啊？睇到黃色嗰啲。我哋而家喺呢度㗎啦，就係呢啲咯。呢啲你見呢啲綠啲咯。粗好多喎呢啲。係啊，呢啲粗啲，比起頭先嗰啲黃色喎。哦，唔同品種。日頭咧就行呢度可以入去，夜晚就行呢邊就會點燈。我哋直行入去呢度咁樣屈個圈，翻出嚟，一直翻呢度出翻嚟咯。但係一開始呢度唔係種植竹嘅，據說呢度當時就冇水源，就種唔到大米，所以就種其他農作物。直至到第二代嘅家主將喺大學學到嘅知識，就將竹同埋栗子嘅栽培方式普及全國各地。咁樣做法，春天就有竹筍，秋天就有栗子，冬天就有竹，咁就完美用到所有嘅資源啦。而家我哋兩邊嘅竹林係唔一樣嘅喎，呢邊咧係黃啲嘅喎呢隻竹，右邊嗰隻咧就係綠色嘅喎，鴛鴦喎而家。兩邊竹唔同，有反抄喎呢個。呢度同京都嗰邊有咩分別啊？哦，咁京都嗰邊好明顯係啦，多好多人。超多遊客，水泄不通啊！簡直呢條路，如果你想打卡影呢個竹林，但係呢度咧得你自己一個可以做到啊！可以包場啊呢度，但係最大分別，人哋影呢啲嘢，梗係越多人影，個個都爭住去啲熱門景點度打卡㗎嘛。我哋呢個景點冇人打卡，得我哋自己打卡，好似咁你自己去京都啦，我喺度得㗎啦。我好興奮，我覺得喺度揾啊！嗱，前面嗰度就綠啲啦，呢邊有啲黃，唔同呢個質地。睇下呢個範圍，嗰邊兩個，呢度一個，我揸機一個咋，就係咁多人啊！嗱，你淨係聽到沙沙聲咯。係啊。嗰啲風咧，吹到嗰啲竹咧，係咁沙沙聲咯，跟住就冇聲啦，真係。我哋入去竹林，點知係竹林啊，簡直係竹海啦！而喺前一代嘅家主利用咗竹材去研發特殊嘅加工技術，但係之後因為塑膠料嘅出現，竹產品嘅需求就少咗，但係竹筍嘅需求就有增無減，仲喺東京嘅竹地市場佔一席位添啊！係咪唔錯啊？唔使同人逼喎，自己一個點行都得。呢度比較綠啲同埋粗啲啦，跟住咧對面呢度咧就有啲又黃啲，係咪即刻唔同晒？黃咗喎。點解會有咁多唔同品種嘅竹喺度種植？就係因為到咗今時今日嘅家主專注去種植竹，仲利用咗日本傳統文化嘅竹林風景，融入喺現代化嘅建築裏面，仲研發出新品種可以配合到細小嘅空間添啊！去咗邊啊？嗱，呢啲就係夜晚開燈，
有晒射燈射上去。我哋再睇下有啲咩睇，呢啲佢雕晒嗰啲窿窿啊，夜晚開晒燈應該幾靚嘅。但係真係要夜晚先嚟咯。但係我哋就唔到時間。哇，好高喎個千秋！盪千秋要打千秋，啲風吹到凍冰冰啊！係咩？好凍咩？係我啊，唔覺嘅，盪勁啲啊喂！擋勁啲唔得啊，好凍啊！啲風吹到我。嚇你嚟打，坐穩啊，唔好跌咗落嚟啊！又話盪勁啲。咁你又要我坐穩，我驚住跌喎，反而我唔係凍喎，一跌呢度地下全部都係泥濘啊！哇！你睇下啲木，嗰啲竹，結結格格咁嘅聲啊！重得滯啊！嚇，重得滯！你睇下嗰啲竹聲，結結結結結，你唔好出聲啊！聽唔聽到啊？竹滅啊！我淨係聽到你好嘈。就係斷啊！嗰啲竹。係咪要喺呢度露營啊？俾你食嘢啊？唔奇啊！煮嘢食。咁啊係喎，夜晚又唔同喎。好啦，走啦，我哋完成啦。咁入去做咩㗎？ Souvenir shop 喎，入咯。快行咯。好多竹嘅產品賣㗎喎呢啲，1650英。我樓上去 gallery 喎，你上埋睇下上面有啲乜嘢咯。唔係展品啊，係賣品啊，15,000啊一個斜孭袋2萬，四海花龍啊15,000，呢啲就唔係賣啊，呢啲仔喺度 pen 喎，筆啊，開嚟睇下，唔係開㗎，呢度點墨嘅咋呢度。嚇？嗰啲鋼筆咧，呢個點啲墨係點墨水咁樣用咯。英係喎，係啊，呢啲竹筍嘅係試咗呢個咩嚟？ lucky decoration。こんにちは。Two adults。Chinese English。Chinese please。 Chinese。係。哇！嗰啲人咁快睇完㗎啦。哇！嗰度入口。啲天然咯，呢啲係天然咯。啱啱揸車過嚟我都覺得好唔同啊！啲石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叫咩啊？大谷寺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啦，正門入咗嚟啦。千手觀音，其實係嗰啲石雕嚟嘅，即係喺嗰啲岩石嗰度雕啲觀音像咯。係好似好耐之前嗰啲人雕出嚟㗎，好似話。佢呢度寫平安時代喎，810年大師嘛，嗰陣時做嘅。前面都有啲。但係呢啲係咪嗰陣時雕嘅咧？都係。佢入邊唔俾你影相嗰啲，應該就係當年雕嘅。出邊呢啲就唔係咯。咦，可以上去嘅喎。係喎，我哋但係冇乜特別嘅，可能好細嘅嘢，睇得咁多㗎啦。係啊，呢個係和平觀音啊，另外一個位嘅。平和觀音。係平和觀音喺前邊嘅應該。哦，呢個係大谷寺啊嘛。呢度係呢邊，呢度係大谷寺咯，大谷觀音咯。佢嗱呢度有個地圖㗎嘛。咦唔係喎，平和觀音喺呢度，寫到喺對面。嗰個窿位啊，我估。仲有個要行山嘅喎，呢個應該行上去呢度登山道入口大谷景觀公園。好啦，咁入去咯。影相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到去咧唔可以影，所以而家完結啦。睇完呢條片嘅你哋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。大谷寺係由凝灰岩建成嘅洞窟寺院，喺日本寺院嚟講相當罕有，淨係睇外表俾岩石包圍，已經覺得好特別啦。而室內呢，就只有一條小路，就擺放咗日本最古老嘅石佛，有4米高嘅大谷觀音，同埋喺牆上面刻咗10尊嘅石佛群。不過親身去睇都真係幾震撼㗎。呢度見到觀音嘅石像背脊，係啱啱呢個寶物館。寶物館裏面仲收藏咗醒民最古嘅人骨啊！11000年前喺呢度出土嘅。呢度地方雖然細細，但係收藏咗一啲最古老嘅物品啊！
等陣去睇埋平和觀音，而家去行下大谷寺後面先。有條白蛇喺度，有啲嘢想冒出嚟咁喎。乜嘢啊？即係啱啱睇完個白蛇，跟住咧見到呢度係咁起水泡，條白蛇湧出嚟咁嘅感覺。呢個水不好美，得有個發動機啦。最緊要都係開運。哇！咁多嗰啲燒酒喎，下面個咩啊？財字又多一點喎，變財天啊！有兩條白蛇啊，原來左一條，右一條。呢啲應該有舉行嗰啲咩禪修班嗰啲嘅。啱啱我哋入去睇嗰個大谷寺，其實轉個彎咁就出咗嚟㗎啦。登山喎呢度，係喎，登山者。 15分鐘喎，我唔使行啦，係嘛？唔啦，即係行15分鐘就睇呢個氣岩群。呢個登山口，行上去睇呢個咯。貓頭鷹叫係咪？咕咕咕咕咕咁。貓頭鷹邊度朝頭早叫㗎？夜晚先起身㗎。呢邊大谷寺轉個彎，對面咧已經係觀音像啦。哇！突然之間凍咗好多啊！呢度睇咩啊？睇埋個觀音像啊？係啊，喺邊啊？個觀音像咧？好明顯喺呢度啊嘛，望前望後。幾大個？係喎，可以行上去嘅喎。但係觀音像行上去睇到啲咩啊？唔係應該呢度睇上去最好係咪咩？可以摸下去啊？呢個高27米嘅平和觀音相當搶眼，係由東京藝術大學教授飛田昭次郎召集咗大谷當地嘅石工，花咗6年時間完成嘅。而雕刻嘅位置就係喺大谷石採掘場遺跡嘅岩壁上面。我而家上去頂嗰度，哇，好近啊！見到側面啊！我摸唔到嘅，都係有距離嘅。但係好多許願幣喎，一英一英，觀音就喺度啦。佢真係手上去喎，好高喎，放大睇。佢又唔願上嚟。呢個大谷公園咯，跟住我哋頭先睇咗啦，大谷寺睇埋呢個大谷資料館咯。咁呢啲唔使嗱，你頭先嗰個咩奇岩群其實唔關事嘅，你喺下邊經過，你上面睇唔到嘢嘅。咁呢啲廟咯、屋咯，咁呢度睇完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翻去落車，劈開咗嘅石頭啊，條罅好大喎，唔止劈開咁簡單應該。睇完呢條片嘅你哋，記得撳 like 同 share， 加多個留言，又或者喺留言嗰度俾個 emoji 俾我哋，就更加開心。亦都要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仲有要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啊！走啦，去完浪漫村啦，而家覺得點？我覺得好浪漫喎，去完浪漫村，你覺得呢？點解會覺得浪漫咧？咁浪漫你都唔覺得浪漫，所以你咪成日都話我唔夠浪漫，係你唔覺得浪漫啫。我覺得入邊好浪漫啊！你諗下，頭先我哋又食咗西餐，又聽個英文歌，哇，浪漫到啊！我都唔明點解你話唔浪漫嘅。收工。今日就揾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係好多人啊！呢個油站嚟嘅。我覺得係啲人打卡咯，又係。去咗個廢棄嘅油站，改建咗做個 buffet咯。係咯。多人